我記得咧，我第一次咧諗住整呢個冬菇蒸肉餅咧，去到街市啦，就同豬肉榮講，我要一嚿瘦肉咧，我嚟整呢個冬菇肉餅嘅。咁我見到佢咧好快隨手咧就喺度剁咗一嚿肉餅俾我啦。咁但係之後咧，我見到佢拎住好大嚿肥豬肉咧，就擺喺個剁肉機裏面喎。咁我就同佢講啦，哇唔得喎，我其實要瘦肉喎。咁跟住豬肉榮就同我講咧，佢就話如果整豬肉餅咧，其實如果唔落肥豬肉落去咧，其實就唔好食嘅。咁但係我心諗冇辦法啦，咁要 keep 住個身形都唔可以有咁大嚿肥豬肉噶嘛，咁同埋肥豬肉嘅飽和脂肪又會好高喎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研究咗一種方法，原來咧喺豬肉餅裡面咧加啲麥皮啦，或者好似呢啲嘅燕麥糠啦，咁其實佢就可以咧鎖住咧瘦肉裡面嘅水分，咁就令到個瘦肉咧本身個質地咧就會比較腍身嘅。咁所以咧，下次大家如果用瘦肉整肉餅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記住咧加返大概2湯羹到嘅麥皮落去咧，咁就會比較健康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揀咗咧用呢個冬菇咧去整呢個肉餅嘅。咁平時咧好多朋友咧都會諗住點解會揀冬菇唔揀其他嘅食材咧？因為其他嘅食材好多時就會揀下梅菜啊或者榨菜啦。咁但係梅菜同榨菜咧都會比較高鈉質嘅。咁所以我今日咧為咗煮一個比較健康啲嘅肉餅咧，咁所以咧我就揀咗用冬菇咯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將啲冬菇係切咗個頂啦。咁跟住我哋就會將佢切細粒先。
如果想食得健康啲咧，其實我哋可以蒸煮代替煎炸都得㗎。Bye.